去知道，當天我3歲，送你一瓣的雪花，再想想如何維繫遠遠愛念綿綿，期望你願留下。送你一瓣的雪花，猶如心中的說話，能再偶遇嗎？送你一瓣的雪花，猶如心中的說話，能再偶遇嗎？多謝你哋。其實我第一年唱嘅時候咧，得10個人望住我唱。我今朝都有同大家講，好多謝你哋。我知我唔會紅啦，冇可能紅噶啦。不過有你哋，我當自己贏咗噶啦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。